小葉，好耐冇拍 YouTube 啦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過去嗰半年，我去咗3次東京，買咗一啲咩類型嘅首飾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類型嘅分享啦。如果都中意呢一類型嘅購物分享嘅話咧，可以俾個 like 我支持一下，等我知道我嚟緊可以再拍多啲呢一類短片同大家分享嘅。我會順住次序咁由價格低講到價格高嘅 item 嘅。咁第一樣咧就係大約300蚊左右價位嘅純銀首飾啦。咁就喺新宿一個商場，我會擺翻啲資訊喺個 info box 俾大家參考嘅。咁嗰間鋪頭咧好似叫 EM Market。咁我亦都會擺埋佢哋嘅 Instagram 喺度啦。咁佢係買一啲純銀嘅首飾嘅。咁我就買咗4隻戒指。第一隻戒指咧就係咁樣嘅。咁我係好中意佢啲凸紋啦。然之後咧佢有個珍珠喺度做裝飾。咁然後咧我就買咗呢隻花花戒指 ，Daisy 花花戒指。然後咧佢就配咗，我就買咗另外呢一隻，好似8字 Infinity 樣嘅銀嘅戒指啦，同一齊疊戴嘅。咁其實咧，佢所有呢啲戒指款咧，都係可以 adjust 㗎，即係佢好容易就可以開合到啦，隨意你可以自己調校鬆緊嘅。咁咧，仲買咗呢隻咧珍珠款。咁我覺得幾好㗎，幾靚㗎。咁然後咧，我仲買咗咧佢哋有一條頸鏈啦。我呢條鏈咧都成日戴㗎出街。咁佢係一條銀嘅鏈啦。咁咧佢係好多咁樣一節一節嘅。然之後咧，等我戴俾大家睇。咁我覺得咧就咁單戴咧已經係非常靚。咁你可以再疊戴一個長嘅鏈喺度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單戴已經好靚。佢係一個好似 choker 咁樣嘅款式，係啊，咁我覺得咧呢間鋪頭唔錯。如果大家咧去開新宿咧都可以去睇下嘅。咁第二間想介紹嘅咧就係都係買一啲純銀嘅首飾。咁呢個咧俾人哋感覺咧就會再設計師款多啲啦。同埋咧佢哋係個純銀嘅顏色都好靚嘅。佢有白啲嘅純銀啦，同埋有普通嘅純銀嘅顏色啦。咁我就係喺銀座一間百貨公司嘅櫃位嗰度買嘅。咁我亦都會擺翻啲鋪頭名喺資訊欄度啦。咁咧我買嘅呢一條頸鏈咧，咁佢就係一個星星喺度。咁其實咧佢有好多種戴法嘅。如果你咁樣除出嚟咧，咁你已經可以吊喺第二個位咧，又係第二個戴法，咁就會變成一長一短咁樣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咧呢條鏈真係好靚，咁就好簡單咁樣啦，又好有唔同嘅戴法。我見佢官網都好似仲有得賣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咧去日本嘅時候咧，行開銀座咧就可以去睇下啦。咁我冇記錯咧，呢條鏈就大約係1000蚊港紙左右啦。咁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純銀首飾嘅設計啦，有戒指啦，有手鏈啦，有頸鏈啦。咁我下次再翻去日本嘅時候咧，我諗我都會再入貨嘅。到第3間首飾嘅鋪頭啦，咁咧呢一個呢間鋪頭賣嘅價位咧，都大約係港紙可能1000蚊左右啦。咁佢咧就係入邊係純銀，咁佢出邊咧就多數會鍍咗可能14K 啊、18K 啊或者10K 咁樣啦。呢間鋪頭叫 JOUET 啦。咁我咧就買咗個純銀嘅手鐲啊。咁其實咧佢係有啲凸紋喺度，因為其實咧我係好中意啲凸紋嘅，無論係戒指啦定手鐲咁樣啦，咁非常簡單。咁如果單戴咧就比較單調啲，咁可能就要疊戴其他嘅首飾啦。咁另外咧我就買咗呢一對嘅耳環，咁咧就係一金一銀咁樣嘅。咁呢對耳環咧嘅設計都係非常簡單，因為我都比較中意啲簡單嘅款式啦。咁你前後側邊係咧，佢都會有少少個形狀上有變化嘅。咁我都幾中意呢對耳環。咁下一間鋪頭啦，就叫做 Coco Chanel。
我都唔係好知係咪咁讀啦。咁但係咧，呢間鋪頭咧都喺各大嘅百貨公司咧都有櫃位嘅。咁咧其實咧佢有好多嘅首飾都好靚啦。咁佢哋嘅設計咧就會有10K、14K、18K 金嘅設計款式啦。咁佢哋嘅設計都係非常簡約同埋好襟睇啊！咁我咧就今次咧就買咗一條鏈，我唔係好記得價錢，但係我諗大約3000到5000蚊左右港紙嘅價錢。佢咧就係一啲好靚好閃嘅一片片嘅設計，好似魚鱗咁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喺光度照落去咧，佢就會一條好幼好閃嘅幼鏈喺你嘅身度，好閃靈靈咁樣。呢條鏈真係好靚，因為我咧其實之前我喺一啲時裝鋪頭啦，見到好多呢啲類型嘅設計，咁但係因為咧嗰啲設計咧就唔係18K，咁我買呢個款式咧，我記得係18K 金嚟嘅，咁咧我就覺得可以襟大啲啦，戴得耐啲啦，咁咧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啊，咁佢就會好幼細咁樣咧。好閃咁樣嘅效果，我睇下有冇較光啲俾大家睇先。係啊，我呢條鏈咧真係好靚啦！無論咧你係冬天嘅時候，或者你着一件短袖嘅 T 恤係高啲嘅，咁亦都可以襯得到。咁即刻咧令你件衫咧增添咗一個設計感，所以我係幾中意呢條鏈，同埋個價錢唔係好貴，即係大約可能3000零4000蚊左右啦。咁其實佢亦都有好似唔同嘅材質俾你揀嘅，即係你亦都可以揀14K 啦、10K 啦，或者係18K 金咁樣咯。咁雖然呢條鏈咧真係好靚，但係咧你見佢真係好幼細，要小心啲咯。真係我唔會瞓覺戴住佢啦，因為我會驚佢纏住啲頭髮啦，咁然之後就會好難除出嚟啦。咁所以我都係每次戴完咧，我都會除翻落嚟，擺翻喺珠寶箱度啦。到咗下一個我超級中意嘅品牌，咁咧佢就係叫青山啦。咁其實佢有咧好多唔同嘅分店。如果你多數去一啲大型嘅百貨公司啦，咁其實例如伊勢丹啊嗰啲咧，其實佢都會有櫃位嘅。咁我就買喺呢一間珠寶店咧，我就買咗2隻戒指同一條頸鏈嘅。咁我第一隻買嘅戒指咧就係呢個白金蕾絲戒指。咁咧佢就係鑽石加白金做成嘅，超級靚，即係咧係勁有氣質嘅款式嚟嘅。咁咧呢個 lace 嘅戒指咧，大約咧，因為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幾多錢啦，我專登上網揾翻嘅。咁大約退完稅港紙左右咧，就係9500蚊左右啦。咁而第二隻我喺呢度買嘅戒指咧，就係一個黃金款式嘅戒指。呢個戒指真係超級靚。咁呢一隻戒指咧，我上網揾翻咧，就係退完稅左右咧，就係大約12000蚊港紙左右。咁我覺得咧，白金嗰隻戒指咧就抵買啲嘅。咁佢而家咧白金呢隻戒指咧，亦都出咗黃金嘅款式。咁大家如果去開日本都可以睇下啦。一齊俾大家睇。我仲喺佢哋嗰度咧買咗一條頸鏈啊！咁俾大家睇下。但係佢呢條頸鏈咧有少少唔好處，就係咧因為我有做 gel 甲啦，就係勁難戴。我每一次咧都要人哋幫我戴。佢就一個好似美少女戰士月亮咁，上面咧就有粒 Akoya 嘅珍珠，咁上面咧就係都係白金啦，再加鑽石啦。咁我上網睇翻個價錢咧，呢條頸鏈咧就大約係5000蚊港紙左右嘅。咁我就因為實在太難戴啦，我有 gel 甲，咁所以我就拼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咧佢有個位咧係可以較長短，即係你可以調長啲啦。其實佢都幾長嘅，本身係咁樣。咁但係咧佢有個扣位咧，類似你可以扣埋一齊啦，咁你可以整短少少，咁就大約係咁樣度咯。係啊，好靚，好簡約嘅設計。好，到下一個珠寶品牌，應該咧冇人唔識嘅。咁呢個珠寶品牌就係 Mikimoto。咁咧我就喺東京銀座嘅分店嗰度買嘅。咁其實咧平時咧，我覺得 Mikimoto 咧就一諗起就可能係
一條珍珠嘅頸鏈啦，或者好多好多珍珠啦。咁所以就一直都冇燒到我嘅。直至到有一次我見到一個人，我唔記得咗係喺上網啲 post 睇定係邊一度睇到啦。哇！嗰條頸鏈咧真係好靚。咁佢就係9粒珍珠分開嘅一條頸鏈。咁呢個珍珠頸鏈咧係超級容易襯，即係咧你可能夜晚食飯戴又得啦。之後又或者係就算你着住 T 恤牛仔褲都係非常易襯嘅。咁咧其實佢咧後面咧係有一個延長扣啦，你可以拉長拉短，令到咧個長度可以長啲又得啦，短啲又得啦。咁平時咧我就中意戴短啲嘅。咁等我試俾大家睇，呢條頸鏈真係我一個即係非常非常中意嘅頸鏈，其實我都幾常戴嘅。咁佢後面咧條頸鏈後面就會有個好 signature 嘅 M 字喺度啦。咁就代表 Mickey Moto 嘅品牌啦。咁其實我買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幾條唔同嘅選擇嘅。咁佢會有我而家買呢條咧就係白金啦。咁其實咧亦都會有黃金嘅選擇嘅。有啲鋪頭咧，佢有時會多一兩條。咁佢就啲SA 咧都係好好嘅，咁佢會攞晒出嚟俾你揀啦。咁我揀呢個珍珠咧就係比較偏粉色少少嘅。咁就睇下，非常極之簡單。就已經好好睇啦！呢條頸鏈係咪？亦即係今日嗰件衫咧，就可能我可以較長少少條頸鏈。咁但係平時咧，我就中意咧戴短少少嘅。咁無論你係着 T 恤牛仔褲又得啦，就算係着條靚啲嘅裙咧，你都可以戴到好靚。咁我上網揾翻咧，大約咧就係1萬蚊左右港幣嘅價錢咯。好啦，講完頸鏈咧。咁因為嗰條頸鏈我就唔再除落嚟啦，因為我之後咧就冇其他頸鏈介紹噶啦。咁我下一個 item 咧介紹咧就係我呢對耳環啦。呢對耳環咧就係我最近嘅新寵。基本上咧我去到邊咧我都好中意戴呢對耳環。咁咧呢對耳環係超級靚，佢亦都係鑽石配白金啦。咁係一個日本嘅品牌嚟嘅。咁其實你見佢咧上面每一粒鑽石嘅大小咧都係唔同嘅，咁佢個設計感咧令到佢成個感覺好似好靈動咁啊！即係好似有一啲唔同嘅冰掉咗落嚟冰鑽咁嘅感覺，然之後咧喐下喐下，每逢咧你一講嘢咧一喐咧佢就會好令人注意得到啊！我覺得真係非常靚。我嗰次去本身我冇諗住買呢對耳環嘅，我係咁啱經過百貨公司咧。見到咧個 sales 姐姐咧戴咗呢對耳環，咁佢就係戴黃金嘅款式嚟嘅。咁我其實我就想買白金啦。咁於是我試咗之後咧，我就除唔到落嚟啦。咁於是咧我就買咗呢對耳環。呢對耳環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貴嘅，因為咧佢可以單隻賣嘅。一隻耳環嘅價錢咧，大約係1萬零蚊左右啦，萬頭嘅。咁如果買2隻咧，就已經2萬零蚊噶啦。咁佢石咧係比較細粒啲啦，咁但係咧佢嘅設計係非常好睇，所以最後咧我都買咗呢對耳環翻屋企，完全冇後悔，同埋我而家都成日戴。下一個牌子就係佢唔係日本品牌嚟嘅，只不過咧我聽人講日本買平啲啦，咁於是咧我就去咗日本咧度碰運氣，咁就係 Buccellati 啦。咁呢個牌子咧，我本身咧就係想買佢哋嘅 Opera 綠色嘅大嘅 size 嘅頸鏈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有睇開呢個牌子嘅人都知道咧，其實咧去日本啦或者去其他國家買 Buccellati 嘅 Opera 頸鏈其實係好難有貨嘅。咁其實我都預咗冇貨㗎啦。咁去到嘅時候咧，個 sales 姐姐佢就會俾我試咗細嘅 size 啦。佢有條細嘅藍色，同埋有條大 size 嘅鏤空，即係穿窿冇顏色嘅大嘅 size 頸鏈。咁但係我都係中意綠色多啲啦。咁於是咧我就都係會再慢慢去揾。咁於是 sales 姐姐見到我買唔到任何嘢喎，於是咧佢就推介咗我買一隻戒指。唉，我本來係冇諗住買呢隻戒指嘅，咁但係咧戴咗上手之後咧，我已經除唔翻落嚟啦。咁呢隻戒指咧就係咁樣嘅，佢嘅工藝咧你見係超級靚，即係咧佢中間係鑽石啦，側邊咧係一啲 lace 啦，然之後咧 lace 入邊咧係有啲拉絲嘅。一啲技術去做出嚟，然之後其實你就算咧睇側邊咧，佢咧所有嘅設計都係非常 detail。
本身咧我買青紗嗰隻戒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已經好靚啊！即係我之前買呢兩隻戒指已經覺得好靚啦。我記得我嗰日去試呢隻戒指嘅時候咧，我真係戴住黃金色呢隻戒指。咁本身咧，我真係覺得我呢隻戒指咧已經係超級靚，但係一戴咗 Buccellati 之後，你睇下，真係令我覺得我要將呢個戒指即刻除落嚟啦，最青山嗰隻。咁但係其實各有各靚嘅，即係一個咧就可能比較誇張少少啦，另一個咧就會比較日常一啲嘅。咁 Buccellati 呢隻戒指咧，佢真係好靚，但係唔好處咧就係如果咧我同小朋友出街嘅時候咧係戴唔到嘅，因為咧我試過戴住佢咧拖小朋友隻手咧，我小朋友話好吉啊媽咪隻手咁樣，同埋咧佢因為你見咧佢係好尖嘅，咁佢亦都係一啲好立體嘅設計啊，即係粒粒突突咁樣。戴落去咧，你又唔會覺得好痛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勾到啲冷衫咧，個冷衫咧就一定咧係會俾人勾線出嚟啦。同埋就係、如果譬如話你同人拖手，例如係我拖住我女嘅手咧，佢就好吉啊咁樣。所以我咧同我女出街咧，我就完全唔敢戴呢隻戒指。戴呢隻戒指係超級靚。咁我而家咧都係，如果我唔同我女出街咧，咁我就先至會戴呢隻戒指啦，或者翻工嘅時候戴啦。香港咧，我有 search 過咧，而家係賣緊75,000蚊左右港紙，咁我喺日本買大約6萬頭左右啦。咁係啊，但係呢個係我第一個 Buccellati 嘅 item 咯。其實咧佢好多嘅首飾我都好中意，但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之後再儲。今日最後一個 item 就係一隻手鐲啦，就係 Bulgari 嘅蛇鐲啦。咁我買咗咧就係玫瑰金色啦，一頭一尾有鑽石嘅款式。真係超級靚，其實我想買好耐㗎啦，不過因為香港買嘅價格咧就會比較貴少少啦，我諗就係99,000蚊左右嘅。咁我去日本當時買埋咧，退埋稅咧就係9萬蚊嘅價錢。咁我喺銀座專門店嗰度買嘅，真係超級靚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分享啦。咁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分享，俾個 like 我，然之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